你嚟睇下，但係呢個係咩神人啊？喺呢個鐵巨人咁勁嘅，睇下呢個咩神人嚟㗎？3個都打唔贏佢，而家暫時唔好喐我推佢出嚟，佢可以打人啊！你睇下，你唔算係咁都佢仲可以打，咁點解打唔到佢嘅？你睇下神人啊！大家睇下，有神人啊，打唔到佢嘅完全。你睇神人啊！你純粹呢個鐵巨人可以打人，佢哋3個信唔信咯？真㗎，你耐心等待一下，俾耐性等下，你哋就知道啊！呢個神人嚟嘅呢個，打唔中嘅完全神人啊！你睇下，燒極都燒唔死，跟住攞箭嘅射唔中，劍又好似打空咁樣。神人啊！大家睇到啊！嗰個可能有啲窒，因為我呢度好多嗰啲嘢啊，好多人嗰啲怪物咯，放好多嘢。佢哋走去火堆嗰邊啊！哇！佢已經打死咗一個啊！本來4隻，跟住打死咗2隻啦已經。跟住仲係受傷狀態咯。咁之下咧，竟然打死咗2隻咯。正常如果1隻打唔贏，就算呢個鐵巨人滿血嘅。我試下向佢哋掟傷害水，睇掟唔掟到有幾多嘢。掟傷害藥水俾佢睇，睇佢會唔會受傷害。我隨便撳啦，呢個反正咁多做咩？睇下係神人嚟先。喂，死咗！明啦，能量攻擊先得。介紹完呢個神人咧就完啦，拜拜。